Hello guys! In this video, I would like to show you the Jungle River Cruise. Only here inside the Disneyland. Come and enjoy with me! 好啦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波特教授嘅營地啦。但係你哋望真啲，都唔係人類嚟嘅，而家變咗班大猩猩啊！呢班大猩猩仲要喺度搗亂添啦，你哋快啲趴低先啦！哇，要想死啊！非常之危險啊！你哋加少少咧就死咗你哋啦！好啦，你嚟到一個安全少少嘅非洲大草原喎，你會見到呢度有斑馬啦、長頸鹿啦，同埋非洲大象啊！呢隻大笨象咧係第二個嘅喎，你哋有冇人知道第一個係邊隻咧？其實係佢老婆先至啱啊，梗係唔係我啦！係啊，佢老婆咧成日都鬧佢老婆非常之得人驚啊！好啦，你嚟到呢個河馬池啦，河馬一間咧喺度咧有個花家姐會啦，咁啊爸爸咧就喺左手邊啊，你哋睇下，哇！上一架船嘅嚟㗎，佢上次咧聽船仔講嘅，落晒去睇西樓，二個咧就跌咗跌手，係啦，千祈咧就唔好同佢哋啦，我哋同佢講聲拜拜先啦，好唔好？拜拜。哎呀，我入咗嚟呢個食人族嘅地方，聽聞咧呢班食人族咧就專捉啲小朋友嚟食㗎，係啦，如果你哋覺得自己仲係小朋友嘅話，就記得快啲趴翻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捉走咗嘅話咧，就永遠分最親嘅人噶啦，小心啊！唔好俾人發現啦！哇！你快啲啊！仲快啲啊！捉你哋啊！非常之得意喎！要真係搲啲黑線啊！行動㗎！小心啊！哇！好彩我哋逃離咗呢個咁危險嘅地方咋！好啦，後邊嘅朋友仔有冇人受傷啊？有冇小朋友唔見咗咧？或者多咗一個坐咗喺隔離啊？咦，都好似冇喎，非常之好啊！我哋好快咧就翻到個安全嘅碼頭啊，大家唔需要擔心啊！只要我哋繼續直行直過咧，就相信咩事都唔會難到我哋嘅，你話係咪？好啦，記得咧要坐直直，唔好企起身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下邊嘅鱷魚咧就會食咗你哋噶啦！好啦，我哋可以，哇！見到咩事我哋快啲轉彎啦！再轉彎就再埋啊！轉個大彎嚟到大灣區添嘛！哇！講笑啊真！好啦，你嚟到呢個客福咁正嘅位置點算好咧？我哋好似見到個火神啊！火神咧話你入侵咗嘅地方，而家咧就發緊火添喎！點算好啊？點算好啊？我哋繼續運嘅。我哋呢個嘅水神咧，你哋快啲叫水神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定要水神啦！我哋喺度揾計喺度啊！快啲叫水神啦！水神咧最後都救咗我哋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叫做有個正面面貌啦，你講緊添啊！睇俾啲火神咧燒到甩著添啊！好啦，嚟到前面啦，呢度咧比較安全少少啊！呢度咧有隻象 BB 喎，咁咧我哋同佢講聲拜拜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啦，象 BB。係啦，記得拜拜完之後咧要收埋啲手臂手踭入嚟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下邊嗰班鱷魚咧就會食咗你哋啦，咁就非常之大劑啦。好啦，就俾多時間俾我哋轉一轉嘅食喎。喺轉食之前咧，記得一陣間要有前門後門留意啊！千祈咧唔好行船長隔船嘅窗口啦。好啦，Yan po guys. I hope you enjoy watching. Thank you so much. God bless us all. Bye-bye. Mwah, mwah, mwah.